仲會同大家繼續睇另外一啲嘢。嗱，包括咗咧，我俾大家睇下呢啲奇怪嘢。你哋睇下奇唔奇怪？你哋話俾我聽奇唔奇怪，好冇？有啲人咧就可能見到水退咧，就可能已經想縮啦。嗱，我哋先睇呢一個啊。大家記唔記得呢一個角色啊？叫做 Betty 姐，撳出嚟俾大家睇。你哋大家記唔記得呢個角色啊？Betty 姐喺尋日出咗個 post，佢話各位網民 ，Betty 尋日開始受咗傷，手不能攞嘢，暫時唔可以發信息。各位網友繼續加油，抵制河馬。水退啦，想縮啊，諗藉口縮啦，明唔明啊？你哋大家睇唔睇得明呢樣嘢啊？水退啦，手發唔到信息，手受傷，雙手受傷，單手發唔發到信息？我冇手，語音可唔可以發信息？哦，唔係，哦，原來手痛蔓延到去到喉嚨，所以講唔到，係咪啊？點解釋？呢一個人，呢一個 Betty 姐，佢亦都係屬於2.5團隊嘅，大家明白嗎？我教大家慢慢睇，繼續啦。嗱，我教大家慢慢睇，而家我俾咗一幅相，